國家嘅繁榮穩定係我哋嘅文化、旅遊啊、經濟啊嘅發展嘅基礎嚟嘅。咁我哋呢一個主題咧，亦都係貓星星帶領大家去遊玩我哋嘅澳門嘅一啲歷史文化嘅景點啦。媽祖咧係海上嘅一個守護神，咁咧啱好我哋又覺得其實祖國亦都係我哋嘅守護神，所以我覺得係非常之配合今次嘅主題，係啊。媽祖咧，其實係聯合國咧就已經頒發咗一個叫和平女神嘅稱號俾佢噶。咁和平女神對於我哋嚟講，其實就係愛好和平啦。咁亦都係好符合呢個主題。台灣其實都係一個福建人嘅分支，咁佢哋都係講閩南話。咁我覺得佢哋拜媽祖亦都係一個愛國嘅表現啦嚇。因為大家其實我哋講緊媽祖係和平女神，咁大家都唔希望叫做刀容相見咁即係希望大家都係希望能夠和平共處咁你無論廈門好金門好咁亦都希望通過大家嘅信仰文化相同而係得到結合咯。我覺得呢個係第一桶係大家共同嘅願望嚟嘅。